依家呢，我哋係喺大梅沙嘅 C 出口，咁呢，就準備行去酒店。沿路行過少少呢，會見到好靚嘅壁畫。今次我哋入住嘅呢，就係京基海灣酒店，大堂呢，樓底好高，有台仔可以玩 LEGO，所以都幾適合親子入住。咁上房呢，就需要拍卡嘅。呢門打開上到房嘅樓層走廊呢，原來係冇冷氣嘅。走廊呢，主要靠自然光，可以望到出面嘅天氣情況。入房呢，一開始就會見到洗手間，咁係乾濕分離嘅。首先會係坐廁嘅部分，中間就係面盤。面盤前面呢，除咗一塊大鏡之外呢，仲有女仔最中意嘅化妝鏡。跟住呢，就係淋浴間，靠牆呢，可以有坐低嘅位置，方便老人家。除咗花灑沖涼之外呢，亦都可以浸浴。行返出嚟呢，係一個開放式嘅衣櫃，有足夠嘅空間掛衫。咁下邊呢個呢，就係可以擺行李。再落去呢，就係浴袍同埋電子磅。酒店室內嘅拖鞋呢，我哋已經除咗嚟着啦。下邊嘅呢，就係膠拖鞋，方便住客呢可以出去沙灘。旁邊呢，就係一個污衣籃，隔籬呢，有張凳，咁上面呢，有啲空間可以擺嘢嘅，可以考慮喺度化妝。之後有水煲，水煲下邊呢，有雪櫃。拉開隔籬個架呢，第一層呢，就係放茶包同埋即溶咖啡，第二層呢，就係茶杯，第三層就提供酒杯。房間呢都算幾寬敞。我哋呢一間呢係 twin bed 嘅房型，有兩邊床頭櫃，過去呢就係書台同埋露台，望出去呢係遊艇會嘅景觀。咁之後呢，我就想去酒店嘅其他樓層睇下。落咗去2樓露天咖啡座，出 lift 呢就見到佢有個花園露天吧嘅 menu。出去呢望一望個環境，咁原來呢係全室外嘅，咁一直都見唔到職員。原來呢就係自助 QR code 點餐嘅。如果夏天呢，我就覺得有啲熱同埋會有蚊。之後呢，我就落去酒店樓下附近睇下，樓下呢有賣沙灘嘅用品啦，亦都有腸粉店。跟住呢，我就過去對面沙灘。咁沙灘附近呢有個觀光塔嘅，門票呢就係39蚊，不過呢我就冇上去睇啦。咁我就沿住天橋一路行落去沙灘，有個粉紅色嘅大梅沙打卡位，我就唔建議行上嚟呢條橋啦，因為兜嚟兜去呢都幾花時間。最好呢就由地面嘅入口呢直接入嚟，之後呢有個樂園可以俾小朋友玩嘅，咁呢有會員同埋非會員噶。接住落嚟呢，我哋就正式進入沙灘。之前呢喺網上面見到呢話大梅沙呢係超多人嘅，咁以平日嚟講呢，我都覺得人流係算幾多。咁一齊嚟睇下呢度嘅物價啦。咁礦泉水嘅價錢呢就係6蚊，海南椰青呢就20蚊，泰國椰青呢會貴一啲，需要25蚊。雪糕嘅售價係15蚊，碌卡嘅收費呢係25蚊，另加20蚊嘅 deposit。有自助飲品機，亦都有機械人奶茶。行嗰啲呢會有餐廳，另外呢有一大片草地，喺度呢放下風箏或者野餐都唔錯。洗手間嘅數量呢非常之足夠。我見到有個服務呢係可以 QR code 呢去 call 直升機嘅，咁就真係唔知真定假啦。大梅沙呢係一個旅遊區，所以酒店附近呢係好多餐廳，夜晚呢係唔需要擔心揾唔到嘢食。第二日呢，我哋就去咗附近嘅8號倉Outlet。Outlet嘅店鋪呢都幾多嘅，有大家熟悉嘅 Columbia。一家人呢帶埋小朋友呢，亦都有呢啲玩樂設施，咁價錢呢係8個8起跳。Outlet中間呢係一個湖嚟嘅。我哋去嘅時候呢，天氣就唔係咁好，如果唔係坐喺湖邊呢，打卡都應該幾靚嘅。湖呢係住咗幾隻水鴨同埋天鵝。呢一個 Outlet 呢佔地呢係86萬尺嘅，但係呢絕大部分嘅地方呢都係露天，所以呢，如果天氣唔好，好似今日落雨咁樣呢，就會好影響心情啦。即使呢佢設有好多打卡位呢，但係我哋呢都打唔到卡。
呢度呢嘅商店除咗賣衫褲鞋襪之外呢，亦都有唔少食肆嘅。呢一間呢個外形好似教堂，佢歐度嘅空間呢係有啲台凳嘅，位置呢就喺湖邊。如果唔係落雨嘅話呢，坐喺度飲杯嘢呢都幾舒服，幾寫意。接住落嚟呢一間呢，就係手作糖水，裏邊嘅裝修呢都比較日式，我就點咗呢個綠茶布甸。旁邊嘅呢間泰茶茶呢，裝修好有風味，門口嘅座位呢係千秋嚟嘅，裏面有啲位呢就設計到好似一隻船咁。再完歐麗行入去呢，有好多打卡位，中間呢仲有一個籠養咗幾隻孔雀，旁邊有條樓梯，我哋又行上去。上面呢原來都有啲店鋪㗎喎，不過呢就唔係做零售嘅。有小朋友嘅家長呢，不妨可以考慮下租呢啲車俾小朋友玩。咁歐麗嘅建築呢都幾靚嘅，譬如好似呢一間咁樣呢，都有啲巴黎風情，大家可以喺度影下相。如果你唔識游水呢，亦都唔中意行歐麗嘅話呢，可以考慮呢地鐵坐一個站去到小梅沙。咁嗰度呢，有個海洋世界，成人嘅門票呢係240蚊人民幣。咁去個海洋生物嘅種類都唔少嘅，譬如會有海龜啦、企鵝啦，亦都有北極熊嘅。除此之外呢，亦有表演睇嘅，同埋呢表演嘅場地呢係室內嘅，咁所以呢唔需要擔心後天曬落雨淋。場地嘅音響效果呢亦都做得唔錯，咁整體呢係精彩同埋有氣氛。咁今次大小梅沙嘅分享呢就嚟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